同埋新批嘅潮州菜。哇！現場製作嘅，呢啲全部現做嘅。哇！好犀利喎！創意嘅點心。哇！原來我哋咧客人咧，除咗喺度食嘢之外咧，可以睇到個師傅現場製作啊，非常之安心喎，安全喎。嗱，你睇下我哋現場製作，你睇下嗱啲師傅，全部咧啲客人喺度飲，一路飲茶，一路食嘢嘅時間咧，就睇住我哋啲師傅咧喺度做呢啲咁嘅創意點心啦。我哋帶俾客人嘅信心，真實。我見到除咗好多現場製作點心之外咧，仲見到好多好特色嘅喎，好似有啲潮州嘅特產喺呢度。呢個係最55年嘅發手。哇！你睇下，犀唔犀利啊？呢個係我哋嘅藥膳。呢個就係我哋老菜譜啊，好犀利啊！呢個就係黃皮潮州三寶，我哋會用呢啲材料嚟做雪山餐包，我哋會用呢啲嚟沖水，令到個客人嘅喉嚨舒服嘅。我哋全部用咗天然嘅潮州嘅原材料，將呢個咁靚嘅原材料帶翻嚟香港。能夠喺自己人呢度咧，一路行嚟一路去，好似帶咗我哋咧翻嚟潮州啊咁樣啊，好正啊！好啦，咁啊，我哋跟住霞姐又入去可能廚房帶我哋睇下有咩好嘢喎。哇！師傅啱食緊啊，好啦，嗱睇住師傅，嗱呢一隻咧，呢一隻係咩啊？霞姐，呢一隻係獅頭果係咪啊？獅頭果。3年以上嘅獅頭果。獅頭果。呢個係15斤嘅，15斤嘅。咁啊呢個10幾斤嘅獅頭果啦，嗱呢度接近15斤嗰呢隻果係咪啊？哇！原來咧我哋平時咧食嗰啲滷水果咧咁靚嘅咧，原來真係咁大隻嘅喎。中餐係成日講燒鵝，嚟到呢度咧，呢個就係潮州最有特色嘅一個滷水果啦。呢一隻果咧唔係周圍都食到㗎，15斤啊大佬，獅頭果啊！嗱睇下師傅點樣去製作一個鵝片出嚟先。佢鵝片咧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啊嚟完廚房，我哋又出去睇下啲人個環境係點樣出嘅。喺啱啱帶我哋行完自己人啊，而家坐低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出緊煙喎，呢啲咩嚟㗎？呢個係我哋嘅亞視檸檬茶。亞視檸檬茶咧，亞視咧就係鳳凰山嘅，係潮州嘅特色嚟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咧黃皮咖啡，都係用黃皮咖啡。係啊，呢個就黃皮嚟做咖啡。呢個咧就係咧我哋嘅油根。呢個我知啦。天然嘅油根汁。呢個茶壺使唔使收翻㗎？唔使，俾翻鬆賣㗎。哇，好正喎！呢個好犀利嗱。呢個最多人嘅，呢個係油根汁，佢係用新鮮嘅油，天然嘅油根去汁，果汁嚟嘅，果汁嚟嘅。呢個油金汁犀利啊！我知道咧喺國內咧真係賣晒佢，賣好出名嘅呢個。好似話仲有咩抗生素啊、降血糖啊，最緊要燒製。係啊，好正。同埋呢個黃皮咖啡，黃皮咖啡真係未聽過。哇！原來咧飲咖啡有啲黃皮味咧，都有好啲唔同嘅味道。尤其是天氣而家咁熱咧，飲落去咧好舒服，好正㗎。喂，大家記得嚟品嚐下呢個黃皮味嘅咖啡，同埋呢個油甘汁。除咗咧食嘢之外咧，飲嘢都好重要啊！飲得健康亦都好重要。呢個油甘汁值得推介。好，大家記得嚟啊！我都係覺得呢杯嘢飲好特別，自己人一定要嚟。喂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今日開張，生意興隆。我恭喜阿 Sam Lee 啊，自己人啊開張啊今日，興隆。